20小子啊！今日我要將呢包嘢變做呢個。咁呢包呢係我喺淘寶度買嘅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要將佢變成花環同埋聖誕樹，希望可以做得到，因為我手工唔係幾好。我哋首先呢就會整咗聖誕樹先嘅。咁聖誕樹呢需要用到嘅材料呢，就係鐵線、波波、絲帶、膠剪、硬卡紙同埋熱熔膠槍。其實呢，佢有俾熱熔棒我嘅，但係呢，經安全考量都係用熱熔膠槍呢會比較安全啲。咁而家呢，就開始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就攞出綠色鐵線啦，然之後呢就喺一節手指位嗰度呢，就翹落去，然之後呢就一直翹就得噶啦。整咗一個呢，大概呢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好，繼續。而家整咗7個啦，我就會將多餘太高嘅部分呢，就剪咗佢嘅。之後呢，就攞出一張紙啦。首先呢，就要將呢張紙咁樣兩隻角向下夾啦。然之後呢，就係呢個位呢，黐上熱熔膠槍。咁我都預熱好噶啦。喂，未用過，唔知點用。咁大個窿，唔得咯，頂要搵返轉頭咯，點算啊？好大個窿，哎呀，點算啊？啊，好熱好熱！我人生真係唔適合做呢啲。我要死啦！係咪真係咁做㗎？好熱啊！係咪真係咁做㗎？好醜樣，係咪真係咁㗎？人哋唔係咁做喎，死火啦！我想放棄啦。咁多位大家好，今日係 Day 2。話說呢，琴日呢，我就用熱熔膠槍呢，跟住就整咗呢個失敗品出嚟。本身呢，即係我想發脾氣唔做啦，但係諗諗下都係覺得算啦，俾咗錢買咗返嚟，條路自己揀嘅，都係要做埋佢。琴日我係用熱熔膠槍，今日我就用返自己嘅方法。我琴日去咗買一支 UHU， 希望今日可以順順利利咁樣做落去，加油！咁呢，因為琴日我已經用咗佢俾我嗰張硬卡紙啦，所以今日呢，我就是但攞咗張廢紙出嚟。咁我哋就開始再整過。咁首先呢，就將佢變做一個圓筒形，應該差唔多係咁樣。跟住然之後呢，就可以黐一黐喺呢個地方。然之
之後琴日黐咗一條啦，所以我今日又整翻多一條出嚟嘅。係咪要揾夾住佢呢？我揾到啦，我面部夾住先，希望佢一陣會黐埋。我入個買做住呢個先，睇下先，睇下呢個黐成點先。OK， 黐實咗，而家就要攞鉸剪，就剪咗佢多餘嘅部分。咁而家咧就要將呢啲綠色條咧就黐兩層喺上邊，就好似咁樣，咁就會露咗個樹嘅形狀出嚟噶啦，應該開始。咁樣聖誕樹嘅第一層呢，就做好啦，之後呢，就係要黐第二層。黐住咗手指嘅。OK， 咁嘅話呢，就完成咗2層啦。可能呢，就修飾一下嗰啲位啊，將啲樹枝就翹翻高啲，可能個形就會靚啲。我就會整多2層，係用淺綠色嘅。原來有第3隻色喎，佢哋2隻色勁似喎，我有冇攞錯？好似真係深色少少。唔緊要，咁就用第3隻色再整。跟住咧，要咁樣好似捉住兔仔咁，然之後咧就可以綁埋佢啦。第2條咧，就將佢對接，然之後咧就攞出個釘釘，應該係將佢套入去。跟住將多餘部分剪走佢，然之後呢，就將我嘅繩穿入去，呢就喺上邊呢個位黐成個膠。OK， 我哋就攞出一粒白色嘅大波波。然之後就黐喺呢個位，
之後呢，背面呢，就攞翻我哋頭先出嚟嗰個蝴蝶結，就可以黐上去。咁呢，我掰一掰晒所有造型之後呢，就可以攞去啱啱俾我嘅呢一啲紅色波波啊，或者雪花呢，就黐上去。完成啦！而家乘勢追擊咁樣做埋第二個花環先。首先係佢俾嘅一個環啦，頭先用剩嘅裝飾品，唔同色嘅鐵線，夠我實命嘅 UHU 一支筆。好，咁而家呢，就即刻開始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準備咗啲毛毛蟲先，因為呢，佢呢一個係需要大量嘅，所以我哋就整咗備咗料先。我哋就要攞一條鐵線出嚟啦，然之後攞出你嘅筆，然之後呢就可以開始翹噶啦，順住支筆嘅紋路翹到差唔多呢，就將頭同尾嘅鐵線呢就綁埋一齊。咁剩低嗰啲呢，就向右掹一掹，跟住呢，就可以攞支筆出嚟，咁就做咗一個毛毛蟲噶啦。咁俾你俾得差唔多呢，就攞出我嘅花環啦。然之後呢，就用最深色嘅鐵線呢，就圍住佢。佢就話呢，喺尾尾呢個位呢，要加膠水黐實佢。Perfect。大概就係咁樣啦。攞出我哋嘅啷啷啦，就喺底呢一個位呢，就綁起佢。咁喺呢個底嘅正上方呢，我哋都要加條掛繩上去嘅。好，然之後呢，就開始將我哋頭先整嘅毛毛蟲呢，就黐上去。咁個目的呢，就係可以遮住呢嚿嘢，我哋要喺一個斜線咁樣黐啦，就唔好對到正一正嘅。
出嚟就係咁樣啦。咁而家應該加埋啲點綴就 OK 啦。咁就完成啦。咁呢，最後我就整咗個花環啦，同埋整咗棵聖誕樹嘅。咁我大概總共用嘅時間係每樣1個鐘。咁我覺得呢，佢嘅難度其實比我想象中難啦，因為始終呢，我係第一次摸索呢一個鐵線啦，亦都第一次用熱熔槍啦。雖然最後失敗咗，但係呢，我覺得過程呢，如果係冇太大阻礙嘅話呢，我都覺得真係會令到我專注咁樣做一樣嘢嘅。我覺得我整花環同埋整聖誕樹呢，雖然都最後出嚟個成果唔算好完美啦，亦都唔係好似你上網整嗰啲咁靚啦，但係我覺得我最後都努力咁樣整出嚟，係好戲好學㗎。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，不妨上網揾下嚟整。好啦，咁咧呢條片就去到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，幫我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有咩想同我講嘅，下邊留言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